本節目嘉賓說話內容純屬個人意見，與本台立場無關。Rise. Our people wishes to be enslaved. Let our flesh cement the great law. When the Chinese nation undergoes the most threatening time, every single soul is forced to let it the last outlaw. Rise. We unite and at the risk of the flames above it all. We move forward. Move forward. 阿夫人。嚟到最後一集嘅人啦，咁啊，今日就唔係揾啲網上友上嚟嘅，就係揾翻我兒時嘅偶像。你兒時嘅偶像啊，阿夫。喂，唔係你都係咧。你好，你好啊，即係嗱，我真係覺得咧，要同啲聽眾交代下。做乜嘢？呢集真係正，話俾你聽。因為我嗰邊啲聽眾咧，就熱烈要求我喺摩星嶺就訪問你。係咩？點解啊？係啊，因為上一次我冇陰謀論嘅喎。想訪問咗陳強啊，上次。咁啲人就話：喂，阿夫走嘅時候有冇啲嘢可以爆啊？咁我就話唔會啦。爆乜鬼？要講晒啦。係啦，我就話啦，阿夫根本喺自己節目都講晒所有嘢㗎。係啊，佢唔會收埋嘅。係，同埋你本身嘅人嘅性格都係咁大癲大肺嘅誠實嘅人。我一諗到就要即刻打俾人講噶啦嘛，忍唔住噶嘛。咁啊正喎，所以咧你嗰日打俾我話，喂，不如你做我嘉賓，做人嘉賓啦。壓軸兩個字，壓軸嘉賓真係正，因為點解咧？嗱，你又話你係我兒時，我係你啊，你係我係你兒時嘅偶像啦。唔係你係你啱，我錯，我係你兒時嘅偶像。咁但係我亦都係聽住你入行，聽住你出生，亦都睇住你走嘅人嚟嘅。係多謝。當年嗰個咁嘅比賽，係多謝。我真係 mon 住呢條友仔，當時能力我又唔知你係邊個啦，因為每一次聽嘅時候，呢個人都幾好笑喎。每次當嗰陣時應該係阿芝同埋阿應該迪偉都有份嘅，同埋另一個唔記得邊個添。係咪心理嚟嘅？唔係，如果比賽就係阿詹志文同阿 Lay 嘅。哦，係啦。但係你話我入嚟做之後咧，就係跟迪偉同阿芝。唔係比賽嗰陣時，咁阿 Leo 每一次咧去撮嗰啲參賽者、參選港姐、參選佳麗係咪？參選佳麗啊！咁啊，每一次當問到嘢嘅時候咧，你都搶咪嚟講㗎，我發覺。係咩？你好出㗎喎。係咩？係啊。咁表演欲㗎咩？你次次突然間我其實呢度都有啲發表嘅，我好記得嘅。係咪我嚟㗎？肯定嗰個係你。唔係我。肯定係你嚟嘅，因為後來我八卦，我問阿 Leo 嘅，我嗰條有邊個嚟㗎？最後尾證實咗佢係你嚟嘅。係咩？我係咁樣嘅咩？我唔記得啊，真係。咁啊，你入咗行啦，咁你就去咗阿芝同阿迪偉嗰個五天精華啊，禁室培育啦。咁亦都你都訪問過我幾次關於禁室培育嘅嘢嘅，我記得嗰陣時，但係內容我唔記得咗係問打風嗰啲咯，好似一次係，即係李氏力場嗰啲鬼故啊嗰啲咯，街道名嗰啲咯，好似係類似嘅。係啊。之後就睇住你做weekend 嘅節目啦 ，U 天王教室，仲有一個節目嘅天王教室咯，唔係除咗天王教室之外，仲有一個㗎嘛？冇咯，嗰啲唔好提喎。哦，係咩？有啲好似做咗幾個禮拜嗰啲係嘛？唔係，我全部都長壽節目嚟㗎。係咩？係啊，即係似見到你哋三子合拼做嘢啦。邊三子啊？好多個三嘅，因為我嘅人生入邊。三子係你阿陳強同阿林若曦啦。林若曦，我講林若曦，你死啊！你真係。唔係我冇見過佢咩？因為我唔識佢。係咩？我從來未見過佢㗎。哦咁㗎。我未傾過偈嘅同佢。哦係咩？係啊，作為呢個商台嘅原本力捧嘅一員。林若曦唔係開咪㗎。咁佢當時力捧㗎嘛，都喺幕後。我唔知啊，呢啲你熟啲啊。三個捧出嚟，三個都走晒。而家係咪好係嘛？係咪好唔有趣先？仲有個阿旭喎嗰陣時。
咁啊喐就仲早走啦，係咪？咩唔飲水思源啫？邊有呢啲事啊？咁啊而家去到呢個1872之後你又劈炮啦。不過我都算係喺商台裏邊極早知你劈炮嘅人嚟嘅。係5年前已經知啊。不過我亦都好坦白同啲聽眾講，我因為你嘅劈炮咧，我都同商台高層都閂埋房門傾咗好多次嘅。係咩？真心係嘛？係啊，冇乜權力喎，咁你係我真係冇乜權力，我都係講一句，有冇可能放佢走啊？唔好講呢啲啦。喂，我今日上嚟唔係想講呢啲啊。你真係以為自己魔星4號主持呢度我主場？係你主場喎。我講翻先，點解會請雲海上嚟咧？其實因為我細細個就聽雲海，同埋我阿媽細細個咧都會聽你噶。我阿媽係好中意你噶。係多謝啊！即係你嗰陣時喺友台做噶嘛？有一期佢係聽友台嗰陣時，你過咗嚟商台，佢係聽商台，追住你聽，好中意聽你咁樣。咁啊成日問我你講啲係咪真？下次食間飯啊，約你。咁我話你當係真好聽，你咪當係真咯。咁樣講嘢。咁樣咁所以我就都非常之敬仰，可以話係敬仰雲海咁樣嘅。咁直至到入咗去影相嘅雲海，見到佢咁嘅樣之後咧，點樣咧？就景仰變成狗養。Anyway 啦，喂，其實我知道你好多關於香港政治嘅陰謀論嘅。咁我呢個節目咧，其實人咧係自己有導向啊，自己希望啊，係令到年青人咧自己希望嘅就係令到年青人可以關心多啲香港嘅社會發生咩事啊咁樣。咁咁所以就揾咗你上嚟最後一集。喂，其實講下香港嘅政治環境或者社會有冇啲咩陰謀係大家鮮為人知？而你嘅魔星4號咧，好似個定性又唔係太啱講啊嘛。係啱，所以就揾你上嚟。同埋咧，仲好嘅方向就係因為今日我係做嘉賓啊嘛。即係你嘉賓嘅説話內容咧，同你嘅做主持嘅説話內容，係咪咁計㗎？梗係咁計啦。咁就有少少唔同嘅。OK。所以頭先你既然都問到我講緊我對於香港政治或者一個所謂環境嘅陰謀論咧，其實我由97年前開始觀察一樣嘢，到而家過咗10幾年啦，回歸係咪？咁我又心諗嗱，你即係正如你同你阿媽講嗰個説法一樣啦嚇。以下今日我嘅呢一個鐘頭嘅內容咧，你咪當我講笑咯。你明唔明啊？好。你當我講笑，你咪當你信嘅咪信，你唔信嘅冇所謂。我直情講，但係你全部假嘅。係啊，都作嘅，全部創作嘅。係啦，你當回歸都係一件創作嘅事嚟都得㗎，係咪？係。因為嗱，我哋即係尤其是我呢一代人啦，70年代出世長大，睇住80年代最輝煌啦，香港輝煌嘅時候，就當然就英國政府就開始同中國政府話：喂，我哋究竟要點傾下我哋香港嘅未來啊？即係戴卓爾夫人一撲，哇！即係冇諗過收啊，唔係啊嘛？咁我哋嘅年代好誇張嘅，我哋差唔多我哋80年代係差唔多一個禮拜，我哋就會食一次同學飯，就係話喂邊個移民啊，邊個外國讀書啦，即係已經係湧走咁滯㗎啦。OK，咁我哋咧係即係作為喺香港即係堅守住嘅人咧，咁我屋企人都有啲要諗住我要走嘅，但係我自己就冇諗過，即係我覺得喂，作為一個即係土生土長嘅一個，我覺得叫做好熱愛香港嘅人啦。我想見證晒所有過程，睇住佢衰，唔係當時未知嘅，唔係當時係個個都好驚會衰，但係你又會 smell 到，喂，究竟係咪真係會衰定係會好啲咧？嗱，我又講翻少少，可能我魔星兩提過，但係我可以喺呢度講翻多啲嘅就係，因為我屋企係有一個好奇怪嘅背景嘅，即係一半係親左派嘅人士嚟，係一半就係親右派嘅人士嚟嘅，OK，即係兩邊係都相對嚟講都幾極端嘅，OK。咁於是乎，我哋自細長大就會係母系左邊定係父系左邊咧？嗱，父系就左邊，母系就右邊，係兩邊嘅人士所表達嘅嘢係完全相反，好正喎，好正。兩家人每次食飯所討論嘅嘢，我哋作為細嘅聽完之後話：哇，即係原來，所以嗰陣時開始明白，原來歷史咧係可以完全兩套唔同嘅説法。哇！咁啊餐飯乜係咁喺度炒？唔係未必係炒，係可能係文化交流嚟嘅。OK，係啦。但係少女藏刀嘅喎。有時都會有，互相套料又有，互相互插又有嚇。咁但係我哋嗰陣時就我會叫即係作為一個中間人咧，我哋作為仔女嘅作為中間人就覺得 OK，我聽晒所有兩邊嘅説法，究竟我哋未來會係點咧？咁我仲記得97年嗰日。
即係回歸嗰日7/1，咁我就因為我阿爸係有份去喺呢個灣仔會展咧，佢有份出席觀禮嘅。咁犀利？係啊，佢有份觀禮。咁點解啊？總之啦。邊位啊？你老豆係？咪普通一位人士咯。點解有份觀禮嘅咁可以？抽獎抽中嗰啲啊？應該咁講，因為親咗嘅人士當中都有好多勢力範圍嘅嚇。咁我就送邊個派系㗎？總之啦嚇，咁我送。你當我係阿祖啊？想唔得？咁啊，梗係大陸派系啦。我知啊，咁都分好多噶嘛，係江派系啊，定係點樣？嗰陣時冇，定係太子黨嗰啲咧？嗰陣時冇咁樣分嘅。未有太子黨啦，嗰時都都唔係咁樣分嘅。其實呢兩種分法都係好表面嘅咋。係咩？嚇，當中因為有好多細分嘅位咧，例如即係我如果講白啲啊，就係話政治係一 part 去控制嘅。經濟係一 part 控制嘅，咁我阿爸就親經濟嗰 part 啦，當然嚇，咁就攞住個 pass，嗰個 pass 仲要當時我好記得嘅係有即係一啲密碼喺入邊嘅，好得意嘅成個 pass，當然我八卦啦，我就送我老豆去到會展現場，因為我當時想試咩咧，就係我作為佢個仔，我可以行到邊個位俾人 block，即係呢個係我想試嘅啫。分分鐘入到去嘅喎，因為嗰啲繼承咧嗰個思想好重噶嘛，中國。當時嗰個會展保安非常之嚴密嘅，因為如果大家有印象，其實當時出邊已經有人示威緊嘅啦，抗議緊嘅啦。咁抗議啲咩啊？嗰陣時抗議回歸咯，即係一班嘅當年早期嘅社運分子啦。最後掙扎喎。最後掙扎嚟㗎，因為大家都唔知第時會發生乜事。抗議回歸真係好正。係啊，而警方係整晒鐵馬喺會展出邊係播呢個交響樂去抗衡嗰班示威人士鬧中國政府嗰啲嘢嚟㗎嘛。咁我就送我老豆，當然我去到嗰個位就係原來去到下邊嗰個轉彎停車場咧就已經 block 㗎啦。咁要核實身份啦 ，scan 咗個所謂預早已經收到嗰個所謂通行證嗰裏邊有密碼嘅。咁入咗去，咁我就話 OK，咁我送唔到你上去啦，老豆，咁你自己上去啦。咁我攞住個相機就點咧？就首先上咗去對面嗰個商場位，就影啲示威者喺度，哇，同警方大鬥法啦。咁之後咧，我唔理啦，就聽住我哋塞住個 headset 入聽收音機啦，因為嗰時半夜倒數噶嘛。咁啊，趁半夜倒數之前一個鐘，唔記得啦，呢啲唔重要啦。咁就行咗上去以前嘅政府合署，即係唔係叫政府合署咧，即係政府即係政府山嗰度啊。咁嗰度咧就要咩咧？就係啱啱要去過渡嗰刻咧，就要將嗰個港英嗰個徽號咧就拆落嚟，就換而家嗰個爛鬼嘅唔好咁講嘅紅色標誌。咁啲審美呢啲嘢有冇話爛鬼嘅？如果你審美角度，嗱我幫你兜咗㗎啦。係你做主持梗係得啦，我做嘉賓梗係唔使理啦。咁啊睇住佢換嗰刻，我影完相我就好感觸成個過程，我就翻屋企㗎啦。咁但係你明白就係因為我哋嗰陣時嗰刻都知道，其實成個回歸過程咧，無論係中方或者英方咧，喺我眼中咧，都係一場大龍鳳嘅 show 嚟嘅啫。咩意思咧？覺得即係本身已經係有啲 hidden agenda。我覺得所有嘢都係一個假象嚟㗎。咩意思？包括邊啲人係要做啲咩崗位啊？係啲得一粒鐘咋？邊啲人去例如直接入獄啊？喂！做啲乜嘢嘅情況啊？嗱，我不如再簡單啲去講嘅嘢。梗係要啦，講咗10幾分鐘啦，已經大佬。你真係用翻夜晚嗰個節奏喎。要快啲係咪啊？好係啊。唔係，我想問你一樣嘢你先。乜嘢？你作為後生我10年嘅人咧嚇，咁少啫咩？係咩？冇咁少咩？係當係啦。好嘅。咁你覺得回歸咗香港大陸回歸，即係香港回歸咗大陸10幾年嘅過程裏邊，你覺得個感覺係我唔想用衰咗你好咗個角度去講，而係有冇特別嘅變化嘅咧？其實對於你嚟講，表面上係冇，係咪啊？表面上係冇，佢全部係暗啞底嘅，但我覺得，即係例如咧嗰啲油桶轉咗色啊嗰啲咧，你唔係好覺㗎，但係你突然間有一日驚醒嘅係會，冇咗嘅。即係有好多呢啲咁嘅感覺咯，不其然嘅。即係你覺得係純粹係一啲暗啞底嘅改變。係啦。咁你都算老實，因為點解咧？嗱，我哋當時驚回歸之後咧，其實就會冧㗎啦，即係成個崩潰㗎啦，成個政治氣候啊，成個經濟，我哋覺得會崩潰嘅。咁但係你發覺嗱，我好客觀去講啊，即係我哋唔好用一啲民粹嘅心情去討論呢件事，我哋純粹用個客觀嘅標準睇嘅話咧，
你真心覺得如果真係由我哋出世長大到而家回歸咗咁多年之後睇咧，其實個大變化唔係太多嘅啫。係咯，真心覺得係啊，係咪？好啦，咁我仲記得有一次咧，我去外國旅行嘅時候咧，你俾我拆開少少啫。有一次係少少啫，因為我想講嘅入獄嘅地方就係要因為呢樣嘢入獄嘅。咁有一個澳洲嘅一班嘅 family 啱啱同台食飯嗰陣時嚇，咁佢就問我啊，你香港嚟㗎？喂，你哋而家回歸咗咁多年，你哋點啊？咁樣。咁我就當時答咗一個答案咧，當然對於好多人嚟講係好政治不正確，係，但係我都要喺而家講明俾你聽，當時我點答 ？Same，唔係，我嗰個 same 都唔係咁到肉啊！我直情話，我其實咧原則上我哋同獨立咗係冇乜分別嘅。我哋原則上係呢句説話好毒㗎嚇。原則上我哋同獨立咗冇乜分別嘅，即係雖然名義上我哋係特區，名義上英國人已經離開咗，名義上我哋回歸咗中國，但係我哋嗰個情況係同獨立冇乜分別。點解你咁講咧？係啦，咁當然佢都老大隻眼問我啦，點解你咁講啊？好啦，咁我話我就問翻佢啊，我話。你認為一個獨立嘅地區係需要有乜嘢嘅咧？佢話咁咪有自己嘅政府咯，係啦，冇錯，我哋而家有自己嘅政府嘅。原則上，我哋呢個所謂香港特別行政區咧，除咗國防同外交之外咧，咁我哋全部都係治理嘅。OK， 外交大家都唔係咁覺嘅本身。係上一兩年菲律賓事件，大家先發現原來外交真係會俾人哋 ban 嘅，真係打電話俾人唔俾人接聽。咁呢個當然就要睇嗰個國家係咪真係咁有風度啦。呢個一陣間我都想再提下嘅。咁但係除咗撇開呢樣嘢之外，但係當然喺我嘅心目中，其實呢樣嘢都唔係太重嘅咋嚇。咁外交與國防係屬於中華人民共和國中央政府去控制之外嘅話咧，原則上都好似係我哋自治㗎啦。係啊，好啦，咁我就同佢解釋啦。我話，但係你知唔知道其實咧，你哋可能外國人唔清楚。自從回歸咗之後咧，我哋嗰個邊防系統係冇脫離到㗎，即係話我哋嘅香港界線與中國大陸嘅界線，即係深圳河嗰條界線咧，係不但止圍欄冇拆到啦，我哋 set 多咗好多嘅 CCTV 啦，同埋多咗嘅一啲嘅人造衛星去監控住嗰個位置咧。咁嗰啲外國人話嚇，乜唔係拆晒圍欄通晒？我話當然唔係啦，我哋嘅管轄範圍仲要大過我哋港英時期嘅喎。佢話點解啊？好啦，呢樣嘢我諗好多後生仔都唔知。點解咧？你知唔知道以前咧，當港英政府聲稱喺而家叫做東平洲啦，嗰陣時叫平洲啦嚇，喺我哋香港東北邊嗰個位置嗰個島咧，即係話大坑灣核電廠要撤離嗰個地方咧嚇，即係大坑灣核電廠如果爆炸，首先要撤離東平洲㗎嘛，東平洲得2個人住嘅啫嘛，每日有2班船嗰度啊，類似啦嚇。東平洲嗰個位置咧，其實喺1997年之前咧，其實中華人民共和國係從來都未承認過香港係擁有嗰個地區管轄權嘅，一路都話係港英政府霸佔翻嚟嘅，直到97年之後突然間話劃分俾你，點解咧？所以我話我哋回歸咗之後，我哋嘅地係大咗嘅，係啊，大咗㗎，仲要以前咧，我哋喺後海灣嗰邊一路漫落去咧，嗰個大嶼山嗰個邊界位咧，其實嗰個係貼住個海岸線，而家係俾多咗一個位，我哋褪開咗俾我哋去做一個航行㗎。所以成個我哋話啦，我哋香港嘅面積係比港英時期大咗嘅。豐功偉績喎，豐功偉績嚟㗎。之後咧，我哋嘅界線係冇脫離到嘅，我哋邊界係冇脫離嘅。我哋嗰個水警海關甚至入境處嘅管轄係依然仲嚴過之前嘅。20啦就嚟。咁我話呢個係咪同獨立情況都幾相似啊？咁佢話我冇諗過係咁樣喎。咁我就話啦，雖然咧喺我哋嘅中英聯合聲明裏邊講到，我哋香港係有解放軍駐軍嘅，但係你喺街上面你係永遠都見唔到有解放軍嘅。紅隧見到架車咯，有時會即係經過係咪？係啊。咁但係絕大部分時間咧，你都差唔多係見唔到佢哋。真係冇見過佢哋行喎，着住軍裝。因為佢哋係必須要堅守喺嗰幾個軍營裏邊，係唔出得嚟咁滯嘅。咁呢樣嘢我話你邊一個國家喺任何一個城市，你係會見到咁嘅情況嘅咧？我話呢個係唔會嘅。仲有其中另外一個好得意嘅現象就係，阿波你可以攞起你個銀包睇下你嘅錢嘅，就係我哋用緊係自己嘅貨幣。係啊。OK。呢件事亦都係一個好有趣嘅現象，好匪夷所思係嘛？好匪夷所思嘅，因為咧如果你話一個城市自己有自己嘅
銀紙都可能有機會喺呢個世界上發生過，但係如果以香港嘅制度就係我哋屬於中國嘅話，但係我哋掛鈎同美元掛鈎都唔係一個問題，而我哋嘅所有港幣咧係喺我哋嘅所謂國際流通係自由流通之餘咧嚇，我諗相信係全球唯一一個地方使用嘅國際貨幣咧，並唔係由嗰個政府去印製嘅。咩啊？你睇下我哋嘅錢咧，所有嘅例如10蚊、100蚊、1000蚊入上去後，如果你留意到嗰個角落咧，係有 copyright 嘅，呢個係全球都冇嘅，得我哋香港有嘅。呢個係一個商業產品嚟嘅。邊度啊？你留意下。邊個位啊？你裝下有冇 copyright 嗰個 C 字？右上角啊？我唔記得右上角定左上角定乜鬼啦，你裝下，一定喺度嘅。係喎。OK， 呢個唔係一個政府產品。點解會咁嘅？係啊，呢個係好多人都唔留意嘅嘢嚟㗎。香港係全球唯一一個國際合法貨幣。睇多幾張先。係張張都一樣㗎啦，係唔係由政府發放，係有一個商業產品嘅出產嚟嘅。咁得意？係啊。咁即係點啊？即係話咧，我哋從來係咪真係回歸過咧？我哋係咪真係其實處於一個獨立狀態咗，已經係10幾年呢？不過礙於有幾樣嘢，大家都好唔想去表示嘅就係，因為大家都要面，包括中國政府要面啦，係咪？包括香港部分嘅人士要面啦，包括英國又要面啦嚇。咁我又想問啦，如果我哋其實根本係一個叫做獨立實體，先至會導致上年有啲中國官員突然間好似玩泥沙潑爛咗之後發爛渣咁啊！做咩要廢啲港英旗出嚟啊？你哋搞獨立啊？嗱，坦白講啊嚇，如果你唔係有呢個獨立實體咧，你就唔驚嗰支港英旗嘅。坦白講，嗱呢個遊戲就係咩咧？好啦，我又講個前設咯。個前設係咩啊？台灣係咪一個獨立實體啊？台灣係。咁但係佢冇稱佢獨立啊嘛。係啊。係啊。金門屬於台灣噶嘛。啊。但係喺中國人民共和國所有嘅憲法同埋喺地圖同埋所有嘅表達方面，金門係屬於福建省噶嘛。係。即係爭緊嘅某程度上。某個程度上，佢係唔可能係屬於一個台灣管治嘅地方啦。其實對於中國嚟講，係冇台灣呢個獨立實體啦。冇㗎啦，係啦。咁但係最弊嘅就係原來金門就其實係一路自己運作緊啦。台灣亦都喺咁多10年嚟都係獨立運作緊啦。係啊，甚至喺西藏嘅南部有個叫藏南地區咧，就係由印度統治咗60年㗎啦。但係喺中華人民共和國嘅政府眼中咧，佢係屬於中國政府嘅嚇。咁你 smell 完呢陣味之後，你就覺得咁個遊戲你知點玩啊？原來當嗰樣嘢係獨立實體，咁佢咪發爛渣咯。當嗰樣嘢唔係獨立實體，佢已經係真實管治咗啦，咁佢就唔會理㗎啦。咁點解我哋香港每一次啲人講起呢啲事嘅時候，突然間中央嘅官方咁發爛渣咧？因為騷到佢癢處啦，因為我哋係獨立實體嚟㗎。咁點解特首唔係我哋選咧？唉，呢樣嘢就唔係一個定你意思梁振英係英國任命嘅咧？哇！你呢個題目咧，就係我不嬲咧，都喺私底下同啲朋友都講笑講開。所以佢叫振英唔係叫振中咧？會唔會係咁啊？原來我哋錯怪咗特首。唉，你唔好話啦，即係喺我眼中，即係呢幾十年嚟，我哋見到嘅港英嘅人士啊，我哋係咪要 break a break 先㗎？差唔多啊，你講埋呢句啊。係咪？咁我心諗有幾多其實唔係我哋中華人民共和國捧出嚟，而係由英國大英帝國捧出嚟嘅咧？慢慢數啊，你慢慢由董建華開始數啊。啲人士都話董建華係一個親中分子，我心諗佢幾時親中過咧？喺港英時期佢唔係做行政會議成員嘅咩？啲生意唔係同英國政府做嘅咩？好啦，咁曾蔭權就更加係啦，直情係
保戰，你由英國讀書讀完翻嚟做官，官到而家升咗位啦。咁但係梁振英啊真係唔係喎。哇！佢間公司真係咩啊？同英國佬做生意，或者同英國政府做生意做咗幾廿年，難道你話俾我聽佢親中多過親英？我就真係有少少唔係好説得過嘅。咁，翻轉頭再傾下。再重申一次啊！今日我哋全部係創作嚟嘅，我一定要咁講嘅。轉頭再講。阿夫人。好，繼續有雲海喺度人嘅。今日嘅 case number 係咩啊？係創作故事，創作故事。唔係因為真嘅，我時覺得好得意嘅就係你頭先講翻嗰種反射啊，就係話，當你如果真心知道呢個地方係一個獨立實體嚟嘅嚇，咁你就唔用佢 claim 自稱做獨立實體啊嘛。點解咁？呢個係中國不嬲嘅玩法嚟㗎，即係永遠以前上海嘅時候有成個上海俾全世界嘅西方國家瓜分完。佢所有地方都唔係屬於佢管治咁滯㗎啦，但係佢都要堅稱上海係我哋中國嘅一部分嚟㗎嘛。係啊。咁呢個玩法既然玩咗咁多年咧，其實我覺得香港而家依然係玩緊呢個方法。點解咧？如果我哋睇翻，好大本書喎。1996年咧，中英聯合聲明咧，因為我好中意睇翻呢啲以前簽落嗰啲所有嗰啲文件嘢咧。一大扎嘢我哋都唔好理啦嚇，但係咧當中有啲細位其實你攆到好好笑嘅，即係例如咩咧？例如其中喺聯合聲明嘅第8項裏邊講。第6項講啦，香港特別行政區將保持自由港同獨立關稅嘅地位。嗱，好多獨立呢啲字㗎。第8項就係香港特別行政區保留財政獨立。第9項我係最中意啦，佢話香港特別行政區可同聯合王國。呢個咩叫聯合王國啊？United Kingdom 即係英國啦。佢唔用英國呢個字喎，佢用聯合王國呢個字啊。和其他國家建立互利嘅經濟關係，哇！呢句我就最中意嘅啦。咁即係咩啫？生意來往啫，生意來往啦。但係佢可以 personally 建立呢啲經濟關係嘅時候，嗱，我係覺得咁嘅。喺我哋回歸咗咁多年，當然我哋唔好理特首究竟佢係屬於邊範人馬啦嚇。我覺得個邊範人馬最終我時都覺得嘅陰謀論地去講嘅話咧。邊有一個特首3個特首都好啦嚇，邊有一個特首係會，大佬佢唔係傻噶嘛，佢唔係小朋友嚟噶嘛，佢唔係一個冇讀過書嘅人嚟噶嘛，係咪？但喺官場、商場、官場打滾咗咁多年，你唔會突然間每一次都突然間係推一啲係令到全香港幾百萬人反感嘅行為噶嘛？係啊，嚇每一次都係咁嘅，係啊，係咪？係啦，咁你就要諗啦。咁呢班人唔係傻㗎喎，咁點解佢每一次要推啲咁嘅嘢出嚟，等到全香港反你咧？點解啊？嗱，個問題就係我哋估啦嚇，我哋當創作啦嚇。當幾個特首其實個背後嗰個親近嘅阿頭根本就唔係中國政府，但係咧佢又會令到所有反射出嚟嘅角度都係話俾你聽，哎呀嗱呢條友咪親中咯，呢個人咪親中咯，呢個人咪親中國政府咯，呢個咪經常同中聯辦食飯咯。嗱呢個係一個投射嘅假象嚟噶嘛，可以係我可以做場大龍鳳嚟噶嘛，但係係咪真係同中國政府有真正關係咧？其實我哋好知道有好多嘢可以做出嚟嘅。好啦，咁之後咧，每一次如果推一啲令到全香港都反感嘅政策，之後又上街啊，幾百萬人上街啊，幾多人上街啊，咁你最終得到嗰個有利結果係咩咧？第一，廣泛嘅西方傳媒報導，呢個係最有利嘅角度。包括就算我喺上年9月咧，我喺土耳其，我係見到我好多電視台都有講到我哋香港嘅佔領政總係啦，即係國民教育嗰單嘢㗎，咁大單啦，土耳其都有報，係真係好正。咁你就會有一個好大嘅聯想，就係係當每一次你要令到人哋相信你係親中之後，你谷啲嘢出嚟，令到全香港人哋反感，之後再反你嘅時候，咁之後西方國家就會講啦，嗱，你哋中國政府唔好亂嚟啊！嗱，你簽咗中英聯合聲明㗎。嗱，我哋全世界嘅傳媒望住你㗎，所以我每一次睇到之後，去到嗰個位就會 OK 收。但係呢度我有個問題要問嘅。好，你講。如果你講到所有嘢都係咁鬼，即係特登做場 show 咁樣啦，
但係有啲嘢佢真係落實做緊嘅喎，即係譬如佢學民思潮，即係呢個反國教事件啦。佢而家就係魔鬼在細節中啦，變咗成日俾人周到噶嘛，就係嗱有本教科書啊，又真係講話我哋係中國人啦，一定要話香港人係錯啊，咁呢啲點解釋咧？好似真係 work 緊嘅喎，成件事唔係就咁做場 show 咁簡單嘅喎。嗱，如果你講緊教科書嗰單嘢，我真係覺得都離奇嘅，因為咧，我記得我有一日喺九龍塘嗰個咩教育資源中心咧，揾到一本咧係曾蔭權時代出嘅教科書裏邊咧，講個內容仲激過梁振英講嗰啲添，係咯。咁我就當時諗啦，咦咁得意嘅，點解嗰本咁多年前都冇人去攞出嚟去抽秤，但係呢次就谷得咁行嘅咧嚇？咁你都係嗰句啦，你當你谷得行嘅時候咧，你係要 set 呢個全球嘅 attention 啫，我覺得啦嚇。咁你 set 完嘅時候，你當中背後可以玩到幾多嘢，甚至係咪可以令到，例如原來嗰個人本身同中方交情甚淺嘅，你谷一谷，推一推。連中方自己都覺得其實我應該同你關係好好㗎。咁樣嘅運作其實可能嚟到去我哋，如果假設我哋係一個獨立實體嘅話咧，都幾優良㗎成件事。因為我哋繼續可以自己管自己嘅經濟啦、文化啦、交流啦等等。咁護照咧，我哋有自己嘅特區護照。係咯，呢個就更加令我匪夷所思添，話俾你聽。因為點解咧？97年嗰陣時咧，即係當我作為一個好熱衷於回歸祖國嘅人士嘅時候咧，咁我亦都覺得。既然我哋都回歸中華人民共和國咯，係咪？作為香港人，我哋有冇權去攞本中華人民共和國嘅國籍咧？應該有啊，係啊，即係應該有冇揀啊嘛？係啦，冇錯啦。咁但係我係調查過得唔得嘅？其實我亦都係問過大陸嗰邊嘅相關人士嘅。原來我哋香港人咧，除咗可以攞到本特區護照之外咧，我哋係並唔能夠攞到本中華人民共和國嘅護照嘅喎。咁即係其實我冇中國國籍嘅喎。其實嗱，如果真係揸到好實嚟講咧，係唔得嘅喎。我可唔可以話我係冇中國國籍啊？咁我可唔可以咁講啊？其實最慘嘅就係咩咧？因為如果你真係咬住嚟講嘅話咧，我哋本特區護照係咩啊？係本 travel document 嚟啫嘛，旅遊證件嚟啫嘛。係啊。因為佢簽發俾我哋嗰個係邊個啊？係香港嘅入境處簽發嘅。係啊。唔係一個，既然我哋講到又話咩，我哋外交啊、國防啊，係我哋中華人民共和國負責。咁點解唔係中華人民共和國國務院簽個passport 俾我哋咧？咁即係咩？因為呢份係旅遊證件嚟嘅啫。揸正嚟講，我哋係咪中國國籍啊，大佬？咁即係嚴格嚟講，我哋係冇一個國家身份嘅喎。其實好諷刺㗎，真係嚴格嚟講係冇㗎。嗱，我係遺留嘅問題做得唔好，定係特登留啲灰色地帶咧？我就覺得呢個係一個特登做法嚟嘅。你諗下，全香港我哋而家700幾萬人裏邊係唔可以申請中華人民共和國嘅護照喎。但係個問題係咁，但係我都玩過一次，我申請過一次，我係攞到一次，為期只係1個月嘅啫。咁點玩咧？就係因為嗰次我就要去97年之後噶啦，回歸咗之後噶啦。咁我就想由大陸嗰邊咧就過邊境入去俄羅斯。係嚇。咁當時咧，因為個特區護照嘅問題咧，即係費事咁麻煩咧嚇。咁啊，當地喺黑龍江省嘅公安部咧。真係唔好意思啦，即係呢啲事情都係當講笑咁講啦嚇。就我哋一班香港人咧，係被簽發咗一本咧，我就唔夠膽話佢係本假嘅護照啦。但係佢都係公安部簽俾我哋，但係唔係太合法嘅中華人民共和國嘅護照嘅。我哋就攞住呢本中華人民共和國嘅護照咧，就過去俄羅斯。但係翻轉頭嘅時候就交翻俾公安局嘅銷毀嘅臨時護照，臨時嘅，佢又上面冇寫臨時嘅，嗰本原則上喺俄羅斯邊境嗰個官員睇係本真嘅中華人民共和國嘅護照嚟嘅，但係我哋心知肚明嗰本係假嘅。咁正？係啊，但係咧嗰邊嘅公安咧亦都驚我哋攞住本中華人民共和國護照走佬點算啊？係咪啊？於是乎就將我哋啲回鄉證同埋回鄉卡嗰啲咧，即係你睇下你攞回鄉證回鄉卡啦，就要扣喺佢個公安度。哦，交換影相啊？有冇影相啊？你唔會冇影相係嘛？我哋唔好留低呢啲咁犯罪記錄啦。咁但係我哋想講嘅就係，我哋其實翻到去當然要交換翻嘅時候咧，你都係唔可以擁有嗰本中華人民共和國嘅護照嘅。咁喺法律上亦都我哋唔可以擁有喎。咁但係我哋作為香港人，我哋唔係回歸咗嘅啦咩？咁點解我哋唔可以攞啊？澳門咧，喂，澳門我就冇問過喎。
但澳門佢哋澳門係咪都係獨立實體啊咁？嗱，澳門我起碼我唔係嗰度生活啦，你又唔係太了解我又唔係太了解啦。但係個問題係咁啊嘛，澳門其實一早葡萄牙當年喺文革時期已經唔係好想要嘅一個殖民地嚟㗎嘛，咁所以嗰個處理方式同我哋有少少唔同嘅，即係嗰陣時嗰個處理方式就係一早已經好多即係左派嘅人士就已經喺澳門活躍㗎啦。咁香港係完全唔同㗎嘛，完全係諗住有機會會唔還呢？會正如戴卓爾夫人講，會唔會我哋租多你幾十年呢？係啦。但係而家嘅做法，我覺得都似係咩咧？就係暗碼抵租，係租多咗你50年，唔想俾佣經紀啊！而家係啦，冇錯啦。你諗下嗱，好絕㗎，因為點解？當時你記得喺97年前咧，可能你印象嗰陣時仲係好細啦嚇。我哋所有嘅插蘇咧係由2個插體即時要換晒所有3腳插頭㗎嘛，係全港性要換㗎嘛。係啊，以前我哋係跟大陸嗰個插頭2掣㗎嘛，之後換3掣係點解？因為我哋要跟 UK 啊嘛。幾時換㗎？係97年前。大概係之前大概安全問題啊嘛，係因為係咩？咁點解全世界唔係得個幾多個國家用緊 UK 嘅制度嘅？日本都係用2腳㗎。係喎，呢個係咩？呢個係經濟實體嘅問題嚟嘅，即係話咩咧？佢要用一種電子文化嘅方向，包括機場全部當時起緊嘅新嘅機場嘅時候，要用晒3腳啦。所有新嘅建築辦公室，包括政府大樓，全部用3腳啦。係因為要同倫敦接軌嘅。之後仲要係，如果我哋提前買所有呢啲產品，究竟係咪倫敦、英國或者歐盟嗰邊要出咧？咁呢個係好奇怪咁啊！你真係講安全問題，如果係嘅話，全世界就轉晒啦。你成個日本都唔係用3腳㗎，日本都係用2腳㗎。咁中國大陸都唔係㗎，係咪先？咁所以你會 smell 到就係，究竟我而家我哋喺97年前 set 咗幾多嘢，其實我哋依然係跟翻嗰個英國系統嘅咧。咁呢個就係我覺得最好玩嘅地方。係，就係香港最大嘅一個陰謀，其實唔係，應該係最大一個灰色地帶。全個灰色地帶都係全個世界裏邊冇一個嘅體系或者一個嘅城市或者一個國家係咁樣運作緊嘅。個運作就係你表面上係回歸咗去一個你以前屬於你嘅國家嚇，就算係嘅嗱，我都講過笑話嘅時都，就算係回歸。香港點解會回歸咗中華人民共和國都係笑話嚟㗎嘛？因為你回歸當年簽嗰張南京條約係國民黨嘅，喺中華民國嘅台灣嗰度㗎嘛？咁你回歸係點樣回歸咗中華人民共和國咧？咁唔緊要啦。既然我哋如果份約喺台灣㗎，而家係好好笑㗎。如果台灣唔爭咧，係咯，但係如果台灣都 smell 到就係，你做場大龍鳳咋？你做場戲咋？好啦，唔玩啦。係啦，咁唔同你爭咧，因為點解？咁我獨立實體夠獨立啊嘛！你諗下，仲有好搞笑㗎。我哋回歸咗中國係咪？澳門回歸咗中國係咪？但係澳門同香港係冇犯罪引渡條例嘅喎。咩意思啊？即係你澳門犯咗法，香港你嚟咗香港，澳門係唔可以引渡你翻去澳門審嘅喎。係咩？係啊！而家嗰啲商人咪翻唔到去引渡唔到去澳門咯。係啊，但係個問題，如果係即係你如果 smell 到成個運作係一個咁奇怪嘅一個城市，其實如果你真係我哋當創作故事去諗嘅時候，都係我哋唔係一路係用一個獨立實體運作經營處理，甚至我哋因為個灰色地帶太大啦，咁中國裏邊好多嘅官員都利用我哋呢個灰色地帶去做嘢咯，去傾嘢咯。去處理經濟問題咯，去處理政治問題咯，咁呢個玩法其實如果繼續玩落去嘅時候，其實係好好用嘅，因為你需要佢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借用我哋香港呢個地方做啦。你唔需要嘅時候咧，你又唔想整死佢，因為你可以經過香港處理好多政治同埋錢嘅問題。咁即係你個貨幣又係一個有 copyright 嘅商業產品，你唔係政府產品嚟嘅。你全世界點會用一個商業產品代表一個嘅所謂嘅資金流通啫？呢個係你，所以我自己覺得佢係要做一個形式，係令到你香港其實某個程度上喺錢方面咧，應該都死唔到嘅。應該繼續俾你繼續去玩嘅。咁如果係用咁嘅角度去睇嘅話咧，你撇開所有嗰啲所謂嘅咩要赤化啊，要呢個嘅教育你嘅。即係我就有少少覺得就係咩咧？你而家睇下嗰個所謂嘅國民教育嗰個嘅嗰個所謂嘅方針，或者你將個教科書去改咗幾多嘢，或者將有幾多嘅文化擺咗落嚟，其實我都覺得其實你會見到好多香港人係當嗰樣嘢成為咗個笑話，多過
係叫做我好認同你啊咁樣噶嘛。正如我對於中國文化好有興趣嘅，所以每一次咧大陸啲樣板戲嚟到文化中心做咧，我一定買飛入場睇。我每一次都見到嗰啲口號一出嚟嘅時候咧，啲在場啲人係笑嘅。有咩口號啊？唔係啊，即係例如話。我用廣東話講啦，費事咁話侮辱佢啦。例如可能樣板戲突然間一出場，你話多謝共產黨照顧我哋人民啊，即係傳咗咁樣笑嘅。咁你就見到哇，真係太正啦！即係其實在場嘅人入嚟睇嗰啲人咧，你都見到究竟佢係當係一個笑劇睇啊，定係一個政治 show 睇咧？喂，咁好啦，一個好關心嘅問題啦。係啦。就係特首嘅問題啦。咁嗱，如果根據頭先我哋創作嘅故事啦，冇理由唔俾我哋選特首嘅。嗱，而家大家選嘅一定係選個，一定唔會選個親中噶啦，即係我哋覺得係親中噶啦，一定選一個我哋覺得係開明啲嘅。咁啊，對英國或者對其他世界各地啦嚇，喂，仲有你？其實我覺得咧，就算頭先你講嗰樣嘢話咩親中嗰啲咧嚇，我因為當創作故事咁講嘅係。我都覺得佢哋親中得嚟都好反中㗎，坦白講。點樣啊？佢哋所有而家講嗰種制度啊，表達嗰種形式啊，其實咪全部都係以前港英政府嗰啲形式嚟啫嘛。港英政府嗰套嘅法律啊、文化等等啫嘛。好啦，如果真係咁愛國嘅，返咗中國住啦，係嘛？係咪？即係我時都覺得㗎，係咪？同埋你會留意到嗰啲好多建制派嘅人士嘅仔女全部喺外國讀書㗎嘛，係咪？佢自己又一口流利嘅英文，仲好過佢自己國語㗎，係嘛？有啲人聽佢以為佢講國語好叻，哇！原來英文仲叻過國語，咁你覺得好匪夷所思嘅。當中我唔係覺得佢哋當中帶有啲咩陰謀，不過係你要令到阿爺信你，咁你咪要 project 到個局面係真係你係好親中咯。我自己有咁嘅感覺啦嚇。好啦，咁之後你覺得選特首或者選嚟緊嘅人，咁你無論選到嗰個係所謂親中嘅人士，或者叫做泛民嘅人士，咁個局面其實某個程度上都變唔到幾多嘅喎。咁點解唔俾我哋選咧？就係而家咁嘈，大家即係而家唔鋸啊嘛，大家。我自己對於嚟緊選嗰樣嘢咧，我自己都不表樂觀嘅，坦白講。2017係啊，問啲係嘛？我覺得都好問啲，因為尤其是我呢幾年都同啲政府部門都開會開得好多次咧，即係自己私底下同佢哋開會開咗好多次咧。咁我就覺得好奇怪喎，有啲嘢，因為我有時都問佢哋㗎，我話你憑邊一套嘅方式去做一個全民直選特首咧嚇？你邊一套都好，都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你而家開始都唔做前提工作，都做唔到呢多嘢㗎咯。即係包括係咪有身份證就投得咧，定係登記咗先投得咧？定係仲有一種中間，仲有一種再選擇嘅方式去投票咧？唔係咁冇意義啫，你當有資格選立法會，咪有得選特首咁樣咯。如果唔係咁，又唔係全民投票咯，咪又係得個350萬咯。登記啫嘛，自己。咁但係基本法裏邊又冇講到一定要登記啊嘛，即係話都話選特首係要傾出嚟噶嘛，成件事。咁如果我話最方便嘅方法咪18歲以上有身份證投得咪仲正，係咪先？係。咁但係如果係咁嘅話，又大鑊噶，有冇咁多票站啊？700萬人，即係 double 啫，其實都 OK 嘛。700萬人，如果我哋人手夠唔夠啊？紙夠唔夠啊？投票點票夠唔夠？呢啲我都覺得係小事。不過我個問題就係，我都係覺得一樣嘢，而家爭選到或者爭選唔到嗰個所謂嘅特首。就算第時出到嚟嗰個人，我唔相信啊！我幾唔相信啊！會係一個可能會係被中國政府認為係所謂反中亂港啊、不愛國嘅人啊！因為點解咧？喺我眼中，而家所有現兜兜嘅所謂官員又好，有機會做特首嘅政客又好，冇一個係親中㗎。其實冇一個係親中㗎，冇一個係親中嘅。我意思冇一個人係真係為咗中國政府利益而企喺度㗎，係咪？全部人都係為咗我哋香港利益企喺度㗎，其實都係要為咗嗰個獨立實體嘅啫，係咪啊？我覺得係，我真心覺得係。咁佢哋好好戲喎，我覺得譚耀宗嗰啲，我覺得呢見親佢好嬲㗎喎，真係呢場好嘢正咧。如果我係親中㗎，如果我當我今日我雲海係親中嘅，我選到我即時解封晒所有邊界啦，即時用人民幣結帳啦，我即時所有回歸真回歸啦，係嘛？我愛國㗎嘛，全部香港750萬人可以自由申請中華人民共和國護照，會唔會啊？
一定唔會啦。咁佢唔夠膽咁做，哇！仲爆炸成個香港。咁你話愛國嘅，冇能力嘅，你明唔明啊？愛還愛，我覺得好愛李嘉欣啊！你唔知有咩意思啦？會唔會係？所以就算係佢嗰個表面上嘅不能愛中，亦都係表面實際上不能愛中嘅人咧。你到時選咗邊個都好，佢都運行唔到一種叫做反對嘅狀態㗎。我覺得，即係正如我又用台灣嘅例子啊，選咗個陳水扁出嚟，係選咗做2屆啦，佢又話選之前堅守會宣佈獨立嘅。落埋台都冇獨立喎，坐埋監啊！係坐埋監都獨立唔到喎，佢自己獨立一間房，係啦，冇錯啦，度，所以一樣嘅啫，我覺得真係，無論第時選嗰個泛民又好，係吹到幾大，吹到幾大都好，選嗰個係建制派都好，一定會出現嘅局面係咩啊？泛民嗰個上到台淆底㗎啦，係建制派嗰個上到台又淆底㗎啦，咁就互相會咩咧？就堅守呢個羅湖橋以南嘅既得利益嘅啫。呢個就會係一個做法，但係我覺得點解而家講緊選嗰個所謂一人一票選特首傾到咁咧？我覺得係因為嗰種叫做架構上嘅處理唔到嘅。有幾多人要選，嗰個方式點選法，嗰個所謂提名名單需唔需要，定係好似西方國家咁樣係任何人都可以報到？咁呢個就係我反而覺得係因為嗰個行政機制踢呢上個問題，佢哋根本都唔識處理。而大陸都唔識處理。咁咪求其噏個話不如你選咗一紮人入去先啦，再選出嚟啦。咁樣你諗下，阿李生都竟然講啲咁嘅嘢啦，係咪先？阿李生講完之後，我其實當時我都覺得好打個突㗎嚇，咁得意嘅，第二日即刻收翻，係咪？咁你會見到，咦，原來信民主嗰啲人個諗法係咁㗎，即係我意思就係話，你可以頭先套翻頭先我哋個假設性嘅問題就係邊個上到台都淆底嘅，因為個問題係佢哋根本唔想而家呢個獨立實體有任何變化啊嘛，而我哋最見到嗰樣嘢就係話，當一個獨立實體係正常運作緊嘅時候，咁佢就唔想俾人話佢係獨立咯，因為係獨立緊㗎嘛。我再俾個好諷刺嘅例子你啊。歐洲仲有一個殖民地係屬於英國㗎，直布羅陀係我去過啦，係佢個邊界係鬆到阿媽都唔認得嘅。西班牙咧演習啊，嗰個兵都唔小心游咗上去直布羅陀嘅，佢個邊界係咁不設防㗎嚇，嗰個係獨立嘅殖民地嚟嘅嚇，即係佢屬於英國政府管轄嘅，唔屬於西班牙嘅地方喎。好啦，佢用緊英鎊嘅喎，佢唔係我哋香港咁嘅獨立嘅鈔票嘅喎，即係佢所有嘅設防係弱雞之餘，仲要係佢嗰個所謂嘅管轄權都係弱到不得了嘅喎。嗱，經濟當然不在話下啦。咁如果嗰個係一個殖民地，咁我哋香港係咩？我哋香港點會唔係一個獨立實體運作緊啊？即係你可以對比其他運作緊嘅殖民地噶嘛，甚至啲國家梵蒂岡獨立噶嘛，邊界都冇噶，都唔使 chop 印就可以入去梵蒂岡噶啦，係啊。你諗下，摩納哥邊界 cut 晒啦，自出自入法國㗎，甚至士兵係法國會派人嚟去保護嘅，有時係嚇。咁你諗下呢啲係叫咩獨立國家啫？即係話如果你將我哋香港而家成個運作模式去套入去好多全球嘅國家嘅話咧，我哋係比佢哋更加獨立。係，所以只係一樣嘢啫，大家要玩個俾面派對嚇。你唔好話俾我聽你獨立咗。你唔好話俾我聽你想獨立，因為嗰個已經係一個獨立實體。OK，咁你咪會 spell 到其實我哋要驚嘅係咩咧？我哋係要驚究竟我哋自己點管好自己嗰個經濟同文化咯。Okay. 我覺得係咩？我覺得大班人喺度擦鞋啫。係擦錯鞋咯，擦錯鞋㗎，好低 B 喎咁。係大量人擦錯鞋啊！仲要係一樣嘢，你估北京唔知佢而家咁樣玩法嘅咩？即係話如果有班傻嘅擦鞋嘅人不斷用一種好無聊嘅形式去擦北京鞋，但係北京心裏邊諗我俾你玩緊獨立實體喎，你擦我鞋做咩？係咯，咁嗰班人係咪黐線㗎？嗰班人唔傻㗎？所以年輕一代咧，我哋不如咩咧？好好學習去管下我哋自己啦。OK 嘅。好啊，喂，咁啊多謝你啦，夠鐘啦已經。喂，但係我想話冇啊，得粒鐘嘅點啊？唔係，我想話阿 Boo 咁你祝你前程錦繡喎嚇。我係一個獨立實體嚟㗎啦。好啊，係咁啊，拜拜，拜拜。